咁你咁多入呢條片都係想知大概 prop firm 真正深入啲嘅理解係乜嘢咧？咁呢度就直接開始啦，唔講廢話啦。咁其實 prop firm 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講緊係一個自營交易嘅公司啦。你聽中文就可能聽人講過自營交易公司啦。咁佢其實最簡單就係佢會向你提供佢嘅資金啦，俾你去進行交易啦。咁你賺到錢之後呢，就會跟住嗰個協議去分成啦，譬如91分啦、82分啦，或者73分啦。但係相對上嚟講呢，佢哋唔會好似其他平台，即係嗰啲 brokers 咁去收你嗰啲交易嘅佣金啦，即係收益你用呢個平台嘅嗰啲費用啦，而係唔會收費用嘅。但係呢，你就要同佢哋分翻嗰啲錢啦，即係譬如你賺咗100蚊，但係你一個協議係協議咗91分嘅，咁你咪可以攞90%，佢哋就會攞10%咯，即係你攞90蚊，佢哋攞10蚊咯。所以你用緊嘅錢呢係公司嘅資金啦，而唔係自己嘅資金啦。而你嘅風險喺邊呢？因為你如果用自己錢交易嘅風險呢，就係你成筆嘅本金啊嘛。但係如果你用 prop firm 嚟交易呢，就係你主要個風險呢，就係喺度評估費，同埋呢講緊如果你冇咗，你超過咗佢哋嘅規則，你違規咗，你嘅 account 就冇咗，你嗰啲錢就冇咗啦。所以譬如你而家係參加緊一個100K 嘅 account 去進行一個考試啦，去考佢哋嘅呢個賬戶翻嚟啦。如果你要承擔嘅風險係乜嘢呢？就係承擔，譬如你要俾100蚊去參加嘅，咁你承擔咁咪就嗰100蚊咯，因為你有機會過唔到個考試噶嘛。如果你過唔到考試，咁你冇咗嗰100蚊咯。而如果你過咗考試之後，你開始用嗰個100K 嘅 account 去進行交易，但係第一日你就違反咗佢哋嘅規矩，俾人沒收咗個 account。咁你俾人沒收咗個 account 之後，你咪乜都冇咗咯。但係你個風險都係承擔咗嗰100蚊嘅考試費用啫。所以相對上嚟講，佢就會低好多啦。我哋嘅 risk，即係講嘅風險就低好多啦。所以點解啲人要係去考 prop firm 先，賺咗啲錢再掉落個市場度，而唔係用自己本身嘅錢去進行交易呢？咁其實佢哋個雖然模式好簡單嘅啫，就係頭先講緊要考試啊嘛。因為你無端端人哋唔會俾一筆錢你去噶嘛，所以第一啦，你要進行一個評估嘅階段啦，評估嘅階段啦。大多數呢，佢哋就係有定一個 percentage，就係同你講緊。你要用呢一筆錢喺一個日子或者一個時限之內達到個盈利目標啦，譬如講緊8%啦，甚至有啲5%、4%、10%都有嘅。只要你達到呢個盈利目標嘅情況下，你冇違反其他規矩，咁你就可以通過個考試啦。咁有咩規矩呢？可能就係你個最大回撤啦，就係講緊你最大嘅 drawdown。即係你輸最多去輸幾多錢？譬如就係講5%啦，譬如玩個6%、7%、4%呢啲啦。咁舉個例子啦，如果你係用一個10000蚊嘅 account，你參加緊呢個10000蚊嘅考試，咁你目標盈利係8%啊嘛。咁你自己計翻啦，8%咪即係800蚊咯。即係你要賺到800蚊你嘅目標，同時你最多唔可以輸超多過500蚊咯。你要喺唔輸多過500蚊嘅情況下，去賺到800蚊嘅一個盈利。簡單啲嚟講，就係你10800就可以 pass 啦。一超過即係少過9500，你就要俾人沒收咗個 account，即係過唔到個考試啦。咁簡單啲嚟講，咁仲有好多其他規矩嘅，就要可能自己睇翻一啲 prop firm 唔同有 set 嗰啲規矩出嚟啦。咁第二個情況就係，當你通過咗考試啦，你就會攞到一個我哋講緊有一個有機會就係話係一個 funded account，或者係一個 live account，或者係一個 simulated account，whatever 啦。總之你會攞到一個賬戶啦，嗰個賬戶就係你真正可以攞去進入呢個市場，攞去進行交易嘅一個金額啦。咁就係你考幾多個account， 或者你嘅考嗰個資金嘅 size 係幾多？譬如講緊10K，咁你咪有10K 去進行交易咯。你有100K，你考100K 通過咗，咁你咪有100K去進行交易咯。呢100K 咧，你係唔可以攞出嚟匯入你嘅戶口度嘅，因為唔 make sense 嘅咁樣。而你可以用嘅錢咧，或者你賺嘅錢咧，就係你用個100K去賺幾多錢，嗰筆錢就會攞去落你自己 account 度，即係真係可以攞去使，去攞去用嗰啲錢啦。咁就係講緊話，通常分係分60% 開始啦，都好少啦。而家大部分都係80%開始啦，就有大概都係80% 起跳啦。你當80% 起跳啦，就係80%、90%，甚至如果你係再勁啲嘅，你做咗好耐嘅呢個 prop firm 交易，人哋就會即係如果你賺嘅錢越嚟越多，你係咁將你 account 嘅規模向上升，咁你有機會就係100% 嘅收穫，即係你賺幾多錢就可以袋幾多錢入袋咯。
咁穩定咗之後，你就可以擴大自己嘅 account size 啦，甚至一個更大嘅資金池啊！我哋講緊。咁點解啲 trader 要 join？點解即係我哋交易員要進行呢啲 prop firm 嘅交易，唔用自己錢呢？第一啦，你可以以小博大啦，你唔使用一個賺好耐錢，譬如你翻工翻5年，你先賺到100萬嘅，攞呢100萬去進行交易啦，你唔使攞5年時間去啦，咁你就可以考呢啲考試去攞少少錢就考一個100K 嘅 account 翻嚟，或者1M 嘅 K 翻嚟，跟住就進行呢個交易啦。咁你就唔使自己帶好多錢啦，咁你就可以咩啊？個 risk 少啲咯，風險咪細啲咯。簡單啲嚟講，咁就係講緊啦。你失敗最多係乜嘢啊？就係冇咗個評估費咯，即係報考試嘅呢個費用咧。而你唔會爭 prop firm 錢嘅，prop firm 唔會叫你還翻個10K，唔會叫你還翻個100K 俾佢嘅。所以你最多損失就係損失個考試費用啦，可能幾百蚊美金到啦呢度。咁仲有兩個可能性啦，就係講緊當你喺呢啲情況下，因為你考試，譬如你考過咗呢個 account，你擁有呢一筆咁大嘅資金嘅情況下，你就會想穩紮穩打咁樣慢慢賺錢翻嚟啦。咁你嘅監管會好少少啦，同埋你唔想冇咗個 account 噶嘛。有啲 prop firm 係有啲咩每一日最多賺幾多 percent，或者每一日最多你可以落幾多手數，落幾多個 lot size。咁呢啲相對上嚟講就專業啲監管啦，所以你嘅心態都要嚴謹啲啦，因為你唔想輸咗呢筆錢或者輸咗考試費用，而可以用呢筆考試費用去賺多啲錢啊嘛，所以你會有個心態更加嚴謹啦，你當。咁之後都係講緊有機會啦，啲人係攞 prop firm 做一個管理資金啦，有機會之後你考 iBank 你考 hedge fund 呢啲啦，進入 prop desk 呢啲你可以打好你嘅履歷啦，你嘅 CV 都好啦。咁就係講緊。當 trader 明白點解 trader 要 join 之後咧，咁你就可能會問點解 prop firm 會根本存在喺呢個世界度咧？咁簡單啲嚟講啦，就係資金咧需要一啲更加多嘅錢嘅回報啦。即係簡單啲嚟講，有啲企業佢可能本身就已經有呢個錢啦，有一筆好龐大嘅資金喺呢度，就係講緊呢啲相對上嚟講係比較遠古少少嘅嘢啊，即係可能80、90年代或者2000嗰陣啦，就係講緊本身啲企業或者一啲私人雜務嗰啲資金、籌募嘅資金上面有好多錢啦，佢哋想跑贏嗰個利率、跑贏個利息啊嘛，所以呢啲人咧有好大筆錢嘅人咧就會攞去俾一啲識交易嘅人啦，或者攞去俾一啲機械人去進行交易啦，就希望可以跑贏個利率啦。咁呢就係最開始有 prop firm 呢個概念嘅情況下，就係講緊有人有好多錢，但係佢哋想跑贏個利率，唔想俾通脹追到，就會將呢啲錢交俾一啲識得交易嘅人啦。咁佢哋進行交易，咁贏咗個錢嘅，佢哋分成咯，起碼會跑贏個利率先啊嘛。咁另外一個情況下啦，就係因為有 demand 就有 supply 噶嘛，即係有啲有錢嘅人或者有錢嘅公司都知道，有啲交易員可能要擴張或者要多啲嘅 leverage 啦，即係佢哋需要多啲錢去進行交易，但係可能佢哋而家冇嘅，佢哋而家冇咁多錢嘅，所以咧有實力嘅散戶咧就係講緊有實力嘅 trader 啦，有呢啲 demand 嘅情況下，咁有 supply 啦，就係有呢啲機構出嚟啦，就要俾呢更加大嘅 leverage 佢哋啦，咁相對上嚟講咧，交易員就可以進行考試啦。但係考完試如果成功咗咧，佢哋咪可以操控啲6、7位數嘅賬戶咯，相對係 win-win 嘅嘛，你當，因為你簡單啲嚟講啦，你俾錢去考試，咁個 prop firm 會收到錢啦，你失敗咗，咁佢筆錢咪自己咯。就算你通過咗啦，你真係攞個 account 去進行交易，你贏咗錢，你都要分錢俾佢哋噶嘛。所以其實你諗下，你又賺到錢，佢哋又賺到錢，咁其實 win-win 噶嘛。所以呢個相對上嚟講，就你話係一個 supply demand 都可以啦。咁仲有其他可能性嘅，譬如就係講緊呢啲公司啦，就會有呢個雙重現金流，就係頭先有講過啦，就係譬如咩考試，你 reset 個 account， 或者你用嗰啲平台有機會收平台費，呢啲就係穩定現金流啦。再獲利到抽10至20%出嚟，咁其實佢哋係有兩個收入噶嘛呢度，所以佢一放大咗或者越嚟越多個 trader 加入呢啲 prop firm 嘅話咧，佢哋就有機會進行一個你當係賺錢嘅模式啦。所以其實講到尾都係佢哋都係想賺錢啫。而之後就係講緊一個可能唔係咁重要嘅，就係講緊啲科技上嘅嘢啦，就係講緊啲雲端交易平台或者啲低延遲嘅數據，加上咗2008之後咧，銀行就講緊prop desk 其實可以開放啲位俾其他嗰啲新嘅公司去進行交易，咁所以就會有呢啲 prop firm 嘅成立啦，prop firm 嘅成立啦。
所以令你有一個機會去攞一啲大筆啲嘅錢去進行交易啦。點解你而家係坐喺電腦台呢一刻你就可以去 CME 嗰度進行一啲 futures 嘅交易呢？或者點解你呢一刻你喺部手機度碌碌下就可以交易 crypto 就可以交易股票呢？就係講緊喺嗰陣時真係放寬咗個限制，令你有呢個機會喺而家呢一刻做交易員呢個身份啦，或者去交易進行賺錢呢個身份啦。咁就係講緊想了解多啲 prop firm 就係到呢一刻要開始講啦，就係講緊頭先有講過咩 profit target 咩幾多 percent 幾多 percent 幾多 percent 啦。咁就係最簡單就係講緊你呢兩個就係最要留意嘅啦，就係你最目標要賺幾多錢。譬如講緊你賺8%賺10%就通過個考試啦。咁呢個就係你嘅目標啦。你要攞你自己啲 strategy， 你要攞你自己嘅手去操作啦。點樣交易進行賺到8%或者10% 嘅 capital 啦 of 嗰個 account。咁只要你賺到咧，你就會通過 account 啦。但係都要留意嘅，佢一定會 set drawdown 噶嘛。因為如果佢冇 set drawdown，即係冇 set 你最多輸幾多錢嘅話，咁你咪一路擺喺度 hold 咪得咯 ，hold 到你賺錢咪 OK 咯。咁唔得嘅一定。所以佢哋啲公司就會 set 一啲叫每日最大回撤啦，就係每一日最大或者根本係個整體呢一個考試入邊，你最大可以輸幾多錢啦？譬如講緊3%啦，3%啦。都係攞緊1萬蚊嚟做例子啦，3% 係幾多？300啊嘛。咁如果你輸多過300，咁你就 GG 啦。嗰一日嚟講，即係如果你嗰日輸301、300.1都好，咁你個考試就冇咗噶啦，你就會俾人 foul 咗噶啦呢個資格。或者就係講緊如果你冇輸多過3%，但係你2日內或者3日內或者100日內你輸多過5%，就講緊譬如500蚊啦呢度，你輸多過呢個 account 嘅價錢咧，咁你就都係 GG 㗎，咁你都係冇咗考試，咁你咪損失考試費用咯。或者有啲係再嚴格啲嘅，佢係 tracking 嘅。咩叫 tracking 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同你講，本身有1萬蚊啊嘛，我哋而家，譬如你賺咗上10100啦，即係你本身我同你講緊，譬如我哋而家係5% 嘅 stop loss， 即係5% 就會完啦，8% 嘅 win 啦，8% 嘅 win 啦。咁你本身係幾多啊？你9500嗰個位你就會俾人即係 foul 咗啊嘛。但係有啲公司再嚴啲嘅，就係你賺咗嘅錢都計入去嘅。佢咩意思咧？就係當你賺到10100呢一個位嘅時候，你最多輸嘅錢咧就會俾人提升到9600。其實個金額冇變嘅，只係相對上嚟講咧，佢更加限制咗你唔可以輸太多錢咯。因為你本身係1萬嘅話，你係9500噶嘛，你呢個相差都係500蚊啫嘛，你要知道。但係呢個位咧，如果有啲公司比較嚴咧，就要提升上去啦。冇咁嚴嗰啲咧，就都會 set 喺9500嘅。咁你呢度咪有600蚊嘅即係600蚊嘅差距先會輸咗個考試咯。但係有啲公司嚴啲啦，就係講緊點都會 fix 死咗500蚊啦。所以呢個就要自己留意翻啦，咁都有限制嘅，就係最少交易啦。你冇可能啲公司你一日靠運氣，靠一個新聞度交易贏咗個500蚊噶嘛。咁呢啲係相對上嚟講，你話係運氣都好啦。所以呢啲公司咧就要 set 最少交易日啦。譬如有啲 set 2日啦、4日啦，甚至長啲5日、10日都有嘅呢啲。所以相對上嚟講就要自己留意翻啦。如果你2日內贏晒嘅話，咁都冇得通過個考試，因為你要符合呢啲要求，你符合晒呢啲所有要求，呢度講嘅所有要求你都要符合晒啦。咁仲有啲公司係有一個叫 consistency 或者叫一致性規則啦，就係你唔可以一日完成晒所有盈利啦，即係頭先講過一日贏晒所有錢啦。咁簡單介紹一下啦，譬如講緊20% consistency 係點解咧？就係講緊你單日最大嘅盈利，譬如我講緊你單日賺咗1000蚊，唔可以超過20% 啦，除翻咩咧？除翻你總盈利，即係總共贏咗幾多錢啦？譬如你總共係贏咗2000蚊嘅，總共贏咗2000蚊嘅，咁你自己做個 calculation， 自己計個數啦。呢度50% 啊嘛，大過20% 噶嘛，所以咪唔得咯。如果講緊係5000蚊得唔得咧？5000蚊得唔得咧？啱啱好20%，啱啱好20%咁就 OK 咯，因為你自己計翻啦。1000除5000係20%啊嘛，0.2啊嘛，咁呢個位你符合咗個 consistency， 只要你細過20% 就可以噶啦。譬如你1000蚊，你個總共盈利10日內總共盈利，總之交易日內所有盈利係1萬嘅，咁你咪10% 咯，更加好啦。所以相對上嚟講，你要符合翻呢個規矩啦。同埋有啲公司咧唔俾你交易前後2分鐘或者前後1分鐘持倉嘅，或者落單嘅。咁呢啲就要留意啦。只要你違反咗，譬如你喺9點，譬如9點半有新聞，你喺9:29落咗單，咁你就拜拜啦，個 account 就冇咗啦。因為佢同你講咗交易前、交易後，即係新聞前後唔可以進行交易噶嘛。咁呢啲位就要留意翻啦。
咁仲有啲就係講緊，譬如啲唔同 account size 啊，個 drawdown 個目標個價格唔同 firm 就有唔同噶啦呢啲嘢，所以就要自己留意翻啦。因為冇可能係你考一個1萬蚊同考一個10萬蚊嘅價錢俾個錢係一樣噶嘛。咁你目標係都係雖然目標係 fix 死咗10% 或者5%，但係金額你要自己計翻，金額要自己計翻啦。咁仲有另外一樣嘢你可能比較關心，就係講緊啲 profit split 啊，點樣有啲咩 payout 啊，點樣賺到咁多錢啊？就係講緊，譬如有啲時候咧，公司就會 set 嘅，譬如就係6-4分啦、7-3分啦、9-1分啦。只要你記住，你永遠都係賺得最多錢嗰個就 OK 噶啦。就係講緊，譬如通常你講緊係最多噶啦，最多就係呢啲9-1啦，或者8-2啦、8-2啦，就係講緊你喺一個 account 度賺到1000蚊，你就可以抽走900蚊，或者你就可以抽走800蚊咯。咁剩低嗰啲錢就係俾佢啦，剩低個錢就係俾間公司啦。咁攞錢嘅時限咧就係要自己睇翻啦，每間公司都唔一樣嘅，有啲係每個月啦，有啲係半個月啦，有啲係 bi-weekly 啦，有啲係 weekly 啦，就講緊每個星期、每半個星期、每2個星期呢啲都好啦。總之個限時嗰個即係時限個位咧，個 prop firm 一定有明顯咁，即係好清楚咁寫晒出嚟㗎啦。同埋有咩途徑可以攞到錢咧？就有 e-wallet 啦，譬如講緊你咩PayPal 啊。或者一啲網上嘅平台，譬如 Wire 就係講緊銀行啦，或者有啲咩 Wise 或者 Rise 呢啲啦，都係啲網上嘅過數平台都 OK 嘅。或者甚乎你話你要想買 crypto 啊，咁佢 crypto 過俾你都 OK 嘅，就係攞緊 USDT 啦，應該都係，所以攞緊 crypto 過俾你都 OK 嘅。所以就係呢啲就係講緊你點樣賺錢啦，幾時可以攞到錢啦。所以個位就係講緊點解要進行 prop firm 交易，就係頭先都已經講得好清楚啦。所以你要自己知道你嘅風險要自己用好啦。一定有限制嘅，每一個 account size 都有限制，因為你冇可能而家講一聲就係，如果你10萬蚊嘅 account 咧，通常佢有限嘅，譬如就係限你最多用5 lot 啦，咁1萬就可能係咩0.2 lot啦，0.2 lot啦，咁呢就唔可以超倉啦。有機會佢唔會限制你嘅，但係你一交易完咧，佢就同你講，哦，你頭先超過咗我哋嘅規矩，你違反咗我哋規則，所以就唔得啦而家。跟住就係講緊daily loss 啦，就係講緊呢個maximum daily drawdown 呢啲啊，每日最大回撤呢啲啦，平倉就收手啦。如果你想輸錢咁，你咪繼續，你想冇咗個 account 咁，你咪繼續 trade 咯，冇所謂嘅。咁有啲公司唔俾 copy trading 嘅，有啲公司唔俾 copy trading 嘅，同埋有啲就係講緊唔俾跟單，唔俾跟單或者唔俾呢啲唔同平台之間個更新時速唔同，就攞呢啲差距嚟賺錢都唔 OK 嘅。咁或者可唔可以攞過嘢，或者可唔可以攞超過新聞呢啲，即係新聞前後嗰1-2分鐘，咁呢啲照自己留意翻啦，prop firm 有冇寫清楚啦，因為一定會列晒出嚟嘅佢哋。咁就呢度就係講緊啲價錢啦，同埋隱性成本啦，就係 evaluation fee 啦，就係講緊你報名考試費用啦。大多數都係收一次性嘅，有啲譬如你聽嘅 top step 啊，或者係啲 top one future 呢啲，每個月收嘅，定期就去收啦。如果你1個月內未 pass 咗咧，佢就會第2個月月頭1號或者嗰一日嗰個月開始就會收多你呢個價錢啦。同埋有啲就係講緊個考試費用啦。即係如果你冇咗個 account，有機會佢俾你 reset 嘅，或者你冇咗個 funded account 啦，佢都可以俾你 reset 個 funded account 嘅。咁就呢啲可以留意下，就係你點解要俾咁多錢啊？同埋有啲公司要求係要俾trading fee 自己俾錢嘅，就係俾 data fee 啦。譬如講緊 CME 個實時報價啦，或者係 withdraw 呢啲咧，就係講緊個平台啊，個平台上面有冇要求你要俾錢啦。譬如講緊 Rise，可能每次你過 USD 嘅就俾20蚊 USD 佢哋啦。咁就係講緊呢啲情況下啦。咁仲有多少少呢啲 common term，你哋就可以自己睇啦，或者我解釋翻最簡單就係講緊有啲就係講緊，譬如咩 challenge evaluation 同埋 verification fee 係唔同嘅，因為最簡單聽得最多例子就係 FTMO 啦，有分2個階段嘅，贏咗 challenge 之後，仲要有一個 verification 嘅一個階段啦，就係講緊你要考2次試啦，你可以當。咁 funded account 就係你有錢嗰個 account 啦 ，scaling plan 就係講緊，當你譬如你本身有一個1萬蚊嘅 account。你賺到2000蚊之後咧，佢有機會就將你個 account 提升做一個12500嘅一個價格，或者12500嘅一個本金啦，你當。咁有咩影響咧？譬如你呢度淨可以交易0.2啦，咁呢個位就可以加0.3啦。譬如咁最直接嘅影響就係呢個啦，跟住 profit target 就係講緊你要賺幾多錢先可以獲得個 account 啦。minimum trading day 就係講緊最少要交易幾多日先可以過個考試啦。跟住 payout threshold 咧就係講緊你要賺到幾多錢，
或者講緊你要賺到嗰個 account 幾多 percent 之後，你先可以進行一個提款啦，先可以進行一個出金攞錢啦。咁 DD 就係講緊 drawdown 啦，就係最大可以輸幾多錢啦，即係輸幾多錢啦。Daily 嘅 DD 就係講緊每一日最多輸幾多錢啦。跟住講緊就係呢個情況你就要留意啦。Trailing 嘅 drawdown 同埋一個 static 嘅一個 drawdown 啦，就係講緊頭先有同你講過啦，就係一個追蹤嘅，有啲係追蹤，有啲係固定啦。咁追蹤就係頭先講過呢個啦，fix 死咗係500蚊啦。譬如講緊你100蚊嘅考試，1萬蚊嘅 account， 如果你去到10200，如果講緊係咩啊？如果係講緊 tracking 嘅 drawdown 咁係咩啊？就係去到9700咯，因為講緊500蚊啊嘛，500蚊差距啊嘛。但係有啲係static 嘅，咁譬如你係10200呢個位，咁你最多個 drawdown 咧都係9500，咁相對上嚟講，你咪可以有多啲錢去進行你嘅交易咯。相對上嚟講，你就冇咁容易爆倉啦。講緊冇咁容易爆倉啦。跟住 consistent rule 頭先講咗啦，唔講啦。跟住呢個maximum size position 或者 maximum position size 呢啲啦，就係講緊你最大最多可以交易幾多手數啦。如果你唔知手數係乜嘢，睇翻我上一條片啦。5個鐘乜都講晒㗎啦，同你。跟住就 profit split 就係講幾多 percent 啦，你可以分幾多 percent 攞幾多錢啦。Evaluation fee 就係你考試費用啦，reset fee 就係重設你考試或者重設你嘅 funded account 嗰一個費用啦。Data fee 就係講緊你有機會要俾錢去買嗰啲 trading field 嘅 plan 啦，即係講緊 CME 實時 data。如果你係 trade 期貨，你係 trade future 嘅話，withdraw fee 就係講緊有機會你個平台度要求要俾錢佢哋嘅，因為你用緊佢嘅平台嚟進行攞錢啊嘛，咁有機會會收錢嘅。Leverage 就唔多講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如果你考 prop firm 最重要留意嘅位就係講緊最大手數啦，即係 maximum 可以 hold 幾多 position 啦。跟住 lock 同 contract 唔知係咩，就睇翻上一條片啦。Hard bridge、soft bridge 呢啲咁就有機會發現到啦，就係講緊 hard bridge 就係即刻實時呢一刻就冇咗個 account 違規咗啊，你就即刻出咗啊，即刻 foul 咗啦。有機會咧，有啲公司有 soft bridge 嘅，就係 warning 啦。譬如你就係咩你好似係交易新聞嗰陣有交易過，或者新聞前後有交易過，有機會咧你就會俾人收 warning 啦，或者有機會就俾人違規咗1日或者2日呢啲啦，就可以繼續考嘅。但係跟住 news block blackout 就係講緊你係新聞前後1-2分鐘冇得交易啦呢啲，跟住 overnight 呢啲就係講緊唔可以攞過夜啦，唔可以持倉持過夜啦。weekend 呢啲就係講緊，譬如你考期貨呢啲就好週末唔可以持倉啦，跟住 scaling tier 就係講緊頭先呢個位啦，就係咩你當升級啦，越多錢就升得越大咧你個倉。face up 就係講緊都係你升得越多錢啦。KYC 就係講緊你個身份認證啦，就係你可能要提供啲咩證件 number 或者你住址證明你個名啊全名嗰啲啦，有機會。跟住有機會聽得少啲嘅，下面呢啲就係講緊 PA matching 啦，就係講緊你呢一刻原來你個 prop firm 係俾我哋嘅，唔係即係呢一刻你嘅 account 係俾我哋 prop firm 攞去進行一個實時嘅交易啦，真係喺個市場度進行交易啦。因為呢個位就要講一個 term 啦，就係有人覺得prop firm 俾咗你嘅 funded account 個錢咧，就係真係喺市場度進行交易啦，但係唔係嘅，其實咧佢係有分可唔可以話 A book、B book 咧？其實都 OK 嘅。總之就係講緊。有人以為譬如你考完5萬蚊嘅試，嗰5萬蚊咧就係你真係掉落個市場度攞去進行交易㗎啦，係咪咧？你覺得 prop firm 會唔會咁容易相信一個人去俾佢有咁大嘅錢進行交易咧？因為你諗下，如果你輸咗，譬如我講緊你48000就輸，你有2000蚊嘅輸，你覺得 prop firm 會唔會咁容易就會俾你攞去進行交易咧？其實唔係嘅，你嘅 funded account 都係一個模擬倉嚟嘅啫，但係淨係講緊。你賺到嘅錢就 prop firm 真係會俾你啦，個 prop firm 真係會俾你啦，因為自己有分啦。有啲公司係會寫 funded account 或者 EFA 呢啲啦 ，express funded account 就講 top set 嗰啲啦，同埋 live account 啦 ，live account 呢啲啦。其實呢啲都有分嘅，呢啲都有分得好細嘅，就係講緊有機會啦，就講緊呢度有個 term 就要講啦，就係 A book、B book 啦，就係講緊。你有啲單，如果你俾人告知咗你係 A book 或者你係 B book 啦，就係講緊如果你係 A book 嘅話，或者你係講緊你係個直通市場嘅單嘅話，就係你嘅 order 真係落咗市場啦，間 prop firm 相信你真係落咗市場啦。而 B book 就係講緊有機會啲 prop firm 咧見到你勝率好低嘅，就有機會同你對賭啦。譬如你做 long，咁間公司做咩啊？做 short 咯，佢哋咪做 short 咯。
所以咧，你諗下，如果你 long 之後你輸咗錢爆咗 account，咁佢哋考試費賺到啦，佢哋 short 嗰陣又賺到錢喎，佢哋自己本身進行交易間公司。所以呢個位就係講緊有機會你會有聽過呢啲例子，就係講緊啲人用緊假錢進行交易係咪假嘅呢？但係唔係嘅，因為佢賺到個錢係真係佢可以自己袋落袋噶嘛，可以自己有錢噶嘛，所以就係咁啦。跟住呢個唔多講啦 ，liquidity provider 就係講緊邊個 fill 你 order 啦，呢啲就講緊 commission rate 就係有機會你交易有佣金啦，喺個平台度即係你交易個平台 prop firm 會同你講嘅，會同你講嘅。Spread slippage 呢啲唔講啦，跟住 future 呢啲唔講啦。有興趣睇翻上一條片啦，5個鐘教晒你所有嘢啦。跟住 swap financing 呢啲就係講緊，如果你交易 CFD 或者一啲 forex 咧，即係外匯基金，即係外匯指數啦，你有機會隔夜 hold overnight 咧，你要收你錢嘅。咁 trading desk 就係講緊一個內部風險台啦，就係佢哋間公司入邊嘅嘢，可能佢哋公司覺得你風險太大啦，所以呢筆 payout 就唔俾啦，有機會係咁嘅。跟住 risk chart dashboard 呢啲可以就咁自己睇啦，我都唔多講啦。就係仲有兩個 term 想講一講嘅 algo 同埋 HFT 呢啲啦，就有啲公司係嚴禁聲明咗佢哋唔可以進行程式交易或者唔可以進行 HFT， 即係 high frequency 嘅一個 trading 啦，就係攞啲點差，就係講緊1秒進行一張單，1秒 sell 1秒 buy 1秒 sell 1秒 buy 呢啲進行好高頻度嘅交易，就佢哋唔俾嘅。咁你就要自己留意翻，如果你進行呢啲交易咧，咁你就要揾一間公司係可以俾你做呢啲嘢，可以俾你做呢啲嘢啦。咁呢個時候就真係同大家去啲 prop firm 嘅公司度頁面睇啦，咁有機會係講第一間公司就係講我自己本身交易開嗰間公司啦，叫 Top One Future 啦，就係交易期貨嘅，交易 future 嘅。咁點解會用呢間公司就係因為 Top Step 之前喺香港俾人 ban 咗啦，所以揾緊一間同樣喺 Project X 度，即係喺一個平台度上面可以進行交易嘅位啦。咁我就揾到呢間公司啦。咁我用落嚟都 OK 啦，起碼我有攞過2-3次嘅 payout 啦，即係真係收到錢嘅。咁起碼可以信得過啦，即係你可以喺間公司度進行交易啦。咁有機會你可以用翻我個 code 啦，就係 A2KY9 啦。咁有額外5% discount 嘅，因為譬如你見到呢度50% off，即係而家有半價啦。你用埋我個 code 係可以攞55% off，即係4-5折啦，你當。咁言歸正傳啦，就係講緊邊度開始睇嗰啲嘢，即係點樣賺錢或者呢個平台係點樣咧？就係求其碌啦，你就見到下面有啲噶。揀你 account size 啦，就有啲咩啊？講過有個 challenge 噶嘛，即係要考試呢啲咧，就係見到啦。每一個月幾多錢啦，收你幾多錢啦？呢啲好明顯咁 list 晒出嚟噶。跟住仲有咩啊 ？profit target 幾多錢？其實fix 死咗嘅啫，你會見到係幾多啊？6% 咯，咪即係講緊，因為5、6、30跟住16呢啲啦，大咗個數左右啦，係6% 左右啦，因為你自己計翻啦。Daily loss limit 冇啦，呢間冇 daily loss limit 啦，跟住 trailing 嘅 max drawdown 啦就係咩1000、2000、3000、4500呢啲，咁你就自己留意翻啦。跟住個 drawdown mode 咧 ，drawdown mode 就係講緊佢點樣，即係幾時會計個 drawdown 咧，就係幾時會完咗，即係冇咗 account 咧，或者係講緊，因為頭先你聽到係 trailing 噶嘛，即係佢係追蹤緊噶嘛個 drawdown 係，所以就係講緊。佢幾時會進行一個 trailing 嘅 drawdown，就係講緊一日完結啦。譬如同你講緊，你而家一日你賺咗，我攞5萬蚊嘅 account 做例子啦，攞個5萬蚊嘅 account 做例子啦。因為頭先講緊係5萬啊嘛，你而家有嘅本金。咁頭先講緊你就係賺53000啊嘛，跟住你輸幾多啊？自己睇翻。係輸2000蚊，即係400,000就完啦，400,000就完啦。咁 end of day 同埋 trailing drawdown 再講多一次係咩意思啊？就係講緊一日嘅完結之前，譬如你喺佢哋點樣計完結咧？有機會就係你當係一個4點59分啦，因為5點到6點佢會進行一個你當1個鐘嘅休息啦，你當。咁呢個情況下就係講緊，如果你嗰一日你完咗嗰陣，你係賺50500嘅話咧，咁 trailing drawdown 就係你要留意翻啦，fix 死咗個金額啊嘛，即係 fix 死咗呢個距離啦，你有嘅錢同埋你會冇咗 account 嘅錢，咁即係幾多啊？40500啊，最 basic 嘅嘢啦，因為同你講緊你最多淨係可以輸2000蚊啫嘛，佢就要 trail 追蹤住你最大嘅贏個錢，去提升翻呢個最大可以輸幾多錢嘅位啦，所以呢個位都係2000啦，呢個位都係2000啦。咁呢個位就係講緊一個 trailing 嘅 max drawdown 同埋一個 drawdown 嘅 mode 啦。有啲咧就係講緊 unrealized 嘅一個 drawdown 啦，即係就算你係入咗一個 trade 之後咧，
你個金額係提升到呢一個位之後呢，佢就會即刻追蹤啦，即刻追蹤啦。無論你之後完咗呢個 trade，即係你喺呢一筆交易完嗰陣，你已經係49000嘅話呢，佢都係會 set 咗喺45000嘅，佢就會攞你曾經最高個位喺交易途中或者交易完畢或者嗰一日完結嗰陣曾經去過最高嘅嗰一個位，即係呢個位進行一個對標啦。都係2000蚊嘅差距啫，有啲係 unrealized 嘅一個 profit and loss 嘅 drawdown 啦，咁你就要留意翻啦。呢啲相對上嚟講係更加嚴謹啦，佢哋相對上嚟講就咁就繼續睇埋啦，就有 mass contract 寫晒㗎啦。minimum day 最少幾多日要 pass 晒，一日就可以 pass 喎，幾好喎。consistency 呢啲consistency challenge 有冇啊？冇。consistency on funded account 有25% 啊嘛。reset fee、activation fee。activation fee 未講嘅，就係講緊你過咗個考試之後，你要俾呢一筆錢去買佢哋，或者係講緊攞呢一筆錢去啟動你嗰個 funded account 啦，進行交易啦。跟住幾多日之後可以 pay out 啊？10日之後可以 pay out，最多可以有幾多個 account 啊？3個 account。跟住你撳呢度 get funded 之後咧，佢就會跳一個頁面，就可以叫你俾錢去進行一個考試交易噶啦。所以講緊呢啲就係好簡單，有 list 晒出嚟㗎，或者係你講緊你有啲位你唔明喎，你咪去呢啲 FAQ 度揾咯。或者你就最簡單，你入完啲 FAQ 之後，好多 general rules， 或者你有啲咩譬如你有咩 pay out 有問題嘅，你覺得 pay out 有問題，咁你咪揾咯。你 pay out platform、pay out time frame 呢啲其實都好簡單，就可以上網揾到嘅。跟住再舉啲例子啦，有機會就係你可能聽得比較多嘅，就係講緊FTMO 啦，或者係一個你講緊 5%ers 或者 the fivers 啦。呢兩間就相對上我比較老嘅，但係都係好遠都係一樣嘅道理嘅啫。就係譬如你去你啲網站度 log in 完之後，你就可以揾㗎。其實睇到啦，咩有邊個 plan 俾你啊？有啲係一 step 嘅，即係咪淨係考一次就可以過啊？有啲係 two step 嘅，就可以考2次試就可以有呢個 account 啦。bootcamp 嘅就考3次試就有呢個 account 啦，考3次試有呢個 account 啦。跟住最簡單就係你求其撳一個落去就得㗎啦。就講緊譬如我講 high stake 啦，我揀呢個啦。跟住有寫㗎啦，幾多蚊就可以攞呢個 account 啦，就可以考呢個試啦。跟住就講緊profit split 幾多 percent 呢啲啊，就講 trade on 喺邊度 ，initial balance 係幾多 ，maximum drawdown 係幾多，daily loss 係幾多。跟住呢啲都好簡單嘅啫，跟住或者再睇另外一個啦，就講緊一個hyper growth 啦，就講緊5K 要幾多蚊，跟住 profit split 幾多，daily loss 幾多，跟住呢啲 initial balance、maximum drawdown 其實都 list 得好清楚㗎，跟住。或者再睇 FTMO 啦，入到嚟啦，跟住咩 start FTMO challenge 呢啲咧有寫晒㗎，就係講緊譬如佢呢個幾多啊？100K 啊嘛，100K 632個$3，或者你用其他匯率或者用其他貨幣睇到一樣嘅啫。跟住咩喺邊度交易就揀緊咩 leverage 幾多1:100、1:30呢啲啦，或者喺邊個平台進行交易，全部都有寫晒俾你嘅。所以就係呢啲位佢都 list 得好清楚俾你，就係你點樣進行交易啦，或者你可以用幾多錢買一個 account 啦。所以就係 PropFirm 嘅介紹就差唔多去到呢度為止啦。有咩問題再 IGDM 我，或者講緊你係 comment 度，你再留低問題都可以，我都盡快答你啦。